呢就為大家介紹呢個食喎，好耐冇拍啦，21蚊喺屯門買嘅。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個包裝，佢有兩種嘅咯，一種就係咁樣嘅朱古力，一個就係呢一個係餅乾咁樣。咁我而家拆佢啦。咁佢嘅包裝裡面就有一個帽啦，呢啲唔知咩嚟嘅，即係一粒嘅珠仔，冇對到啲。一個棒啦，即係其中一個可以咁樣，即係呢個攝喺裡面去攞朱古力。跟住就係我哋嘅朱古力啦。咁佢已經溶咗啦，所以我哋唔使用啲水。係啱啱買翻嚟嘅，應該都溶咗啦。係啊。咁我哋用啦，第一陣先。跟住呢啲就係我哋今日需要嘅嘢啦。咁因為我冇嗰個架，所以好難拍，有時會暫停咁樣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咧拆開晒佢先，等一陣。